我之前所講嘅咖啡係可以令到你健康上面嘅改變啊。今次呢條片我都有 business 嘅嘢。我之前同大家講過嚟坐下傾下放鹽嘅咖啡。首先，如果你有咁嘅諗法咧，好多謝你啊，push 嚟啊。第二，你哋會考慮杯嘢會唔會影響到品牌點啊？我係希望揾到傾到大家可以講到嘅，需要一層傳一層嘅。你包裝到幾靚，但係唔會。先睇下呢條數先，用翻我後邊嘅人數，潛在客戶、真實客戶2000、1500。潛在客戶啊 forward 咗出去 save 低，係佢未有即時需要或者想睇耐啲，而直接留言嗰啲咧，係我哋真正最想第一時間攞到嘅人。將後邊呢1000或者1500再乘翻30日，呢樣嘢其實好 marketing 嘅，價錢比出邊平咗之外，仲會好願意過嚟飲你呢杯嘢，可以幫你揾到6位數字，你仲可以有一個回贈。呢3樣嘢，40-50萬至到7位數字，需要個 formula 加埋我頭先個方法，個別 DM 我啦。另外嘅我就係想講。